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系将军澳广场李家角分行 Lucas。今日想同大家介绍下君澳湾。君澳湾嘅发展商系新世界，咁啊分咗三座物业，总共1472伙，咁由2006年开始入伙住到依家噶啦。咁佢邻近地铁站啦，楼下又连接住 Popcorn 2嘅商场，所以购物、买嘢、搭车都非常方便嘅屋苑嚟嘅。上到嚟單位啦，咁今日介紹呢一間就係619尺，屬於3房一個浴室嘅開式嚟嘅，咁啊屬於君澳灣都常見嘅一種户型嚟嘅，咁啊大家可以望到個景觀啦，咁啊主要以山景為主嘅，咁而我哋呢一個方向咧就係向正東，咁向望北呢邊嘅方向咧就可以望到西貢嘅銀線灣海景嘅，咁呢個樓層都屬於比較高啦，所以視野都比較開揚，同埋采光度都十分之好嘅。現時入翻嚟單位嘅內部睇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入門會有一個好深嘅玄關位，業主就可以做咗一個組合櫃加鞋櫃，咁啊做翻儲物量啦，咁啊都超級充足啊呢嗰個鞋櫃。我哋由玄關位望翻出嚟成個客飯廳嘅佈局，咁啊開式都好市正咧，空間感都好大。咁而君澳灣嘅客廳咧，都會比一般嘅屋苑會大少少噶。咁啊同埋我哋依家見到嘅所有嘢都唔係原裝交樓標準嚟嘅，都係業主做過曬裝修。同埋會見到直望係一幅成幅嘅山景，好靚啊！喺飯廳嘅右手邊就係一個緊處嘅設計。咁如果以一個3房單位嚟講，咁都十分之夠用噶啦，因為工作台面同埋收納粒量都好多啊。同埋原業主都做過曬裝修。入到嚟第一間客房，空間感都好大啊，可以放到張單邊落床啦、衣櫃加書台都冇問題。因為同廳房同向嘅關係啦，都係所以望到成幅山景嘅。行入兩步到第二間客房，因為業主只有3個人住啦，咁啊第二間客房就攞咗嚟做衣帽間同埋書房，都係一樣同廳房同向嘅。入到嚟盡頭就係會見到成間主人房啦，咁啊業主都做咗4尺半床啦，同埋加化妝台，仲有做咗個吊櫃增加收納空間。入到嚟浴室呢一边，今日大部分都跟翻君澳湾嘅交流标准啦，咁啊以浴缸嘅设计去打造嘅，同埋呢一间咧系大家可以见到系光厕嚟嘅。君澳湾嘅会所设备咧，咁啊都有烧烤场啦、室内外游泳池啊、儿童嘅游戏中心啊、健身室所有，今日得闲落嚟超下或者约埋3、5知己喺度玩，都绝对冇问题嘅。君澳湾楼下就连接住 Popcorn 2嘅商场。食肆啊、超市啊、買少少購物嘅日用品啊、藥房啊，咁啊所有都有曬噶啦。咁啊，同埋加上佢連住 Popcorn 1啦，所以行翻落去地鐵站咧，咁啊都係只需要大概3分鐘左右嘅啫。同埋都唔使日曬雨淋嘅，咁啊所以十分之方便咯呢個屋苑。好，咁今日就介紹到呢度先啦。如果大家對單位或者屋苑仲有其他嘢想問嘅話、查詢嘅話咧，可以歡迎隨時聯絡翻我將軍澳廣場李家角分行 Lucas。拜拜。